大家好啊，晚午安我望叔，今日係要錄嘅，因為下晝就有事啦。咁大家睇下新聞，如果見到我，如果見唔到我，聽日先講你聽發生咩事啦吓。Anyway，咁兩個話題 update 翻我哋啲即係發生緊嘅事啦。我諗講咗第二個話題先啦。我覺得民建聯咧可能滅黨啊吓。咁其實我就想呼籲民建聯咧。其實工聯會都應該要嘅，即係快啲成立呢個反圍標小組、紀律小組，查下啲黨員嗰個圍標情況，即係參與呢啲圍標情況，我睇到係相當大嘅問題嘅吓。咁即係當然呢個我唔係聽藏私啦，我亦都唔好時時話有人報料有內幕，我冇咁巴閉，識唔到啲咁巴閉嘅人，我永遠都係基於即係已經公開職場啦。睇下後邊嗰度先嗱。呢八座就係啱啱起好嗰陣，下邊呢個廣福村乾乾淨淨、新簇簇，側邊嗰啲地仲喺度平整緊，咁係80年代初，係呢個宏福苑，即係嘛？此情可待成書，好靚嘅一個即係一個屋苑，同舊嘅屋苑平平嘅、四四方方嘅係嘛？嗰啲舊式啲嘅公屋，廣福。係咪講大埔廣福村啊？咁就 anyway 舊嗰個仲捱得住啊，新嗰個咧40年啦，咁終於就成為即係基本上似乎仲可以，但我相信我 option 就唔係噶啦。咁我都會同啲朋友討論下。本來想講即係我哋提議嘅一啲即係諗到一啲方法係嘛？點樣去即係安置呢啲災民係嘛？咁憑我房屋署嘅經驗咁樣啦做過下啦。咁我哋唔係有唔同嘅專家啦。咁其實就簡單嚟講，不外乎係幾樣嘢嘅啫。即係俾佢窮嘅俾翻佢住公屋要因為佢都係居屋居民，咁佢可能老咗已經係得層樓喎。咁燒咗點啊？咁而家啲保險幾廿億㗎，應該建築費都幾十億㗎。一戶真係要交翻幾百萬，咁但係就算賠嘅錢起翻，咁你點會住翻喺嗰度咧？係嘛，多數就唔會願意住喺度，唔願意搬走啦。咁搬走係點咧？咁樣當然係當特事特辦啦。咁可能當市區重建係嘛？咁我哋有啲詳細啲嘅或者諮詢專家呢啲，我都唔攞人哋嘅 idea 嚟講啦。即係比如呢啲我都懂嘅係嘛？因為而家基本上係有幾個重建嘅單位係嘛？我以前都房署我都做重建噶嘛重建。咁唔係房署，房屋委員會係咪？房署就幫房屋委員會管屋邨嘅啫係嘛？咁其實係房委會。咁另一個咧就係私人機構嚟嘅喎，嗰個咧就房協係嘛？仲有一個就係土發公司啦，土地發展啦。咁呢啲都會將啲舊樓變為即係重建拆咁樣。咁如果係市建局咧市區重建嗰個咧，咁佢係當係買咁噶。咁而家其實最好就幫佢買咗佢啦。咁但係可能有啲人你幫佢買咗，佢亦都唔能夠當係新樓咁俾一層新樓佢係嘛？咁可能係有幾種 option 啦，補錢俾佢嘅，或者係當佢7年樓齡係嘛？咁樣係俾7年樓齡嘅錢佢咁樣，一個合理嘅錢啦。咁如果冇錢咧係點咧？咁可能有啲人有錢，順便住豪宅都唔定咁，或者一筆過補俾佢，等佢自己去買樓又得係嘛？有窮嗰啲或者俾綠表佢買居屋係咪？買個新居屋，賠俾佢嘅錢即係各方捐贈啦，加以佢自己嘅能力，咁佢可能選擇買居屋，可能選擇係市建局係買私人樓，係靚啲。窮嗰啲乜都冇啦，咁樣嗰嚿錢咧，不如俾佢兩老啦，係嘛？咁佢俾翻公屋佢住，咁都係應該盡量寬鬆，俾多啲 option 佢哋揀。咁我唔太擔心呢個時候處理喎，一嚟錢多啦，二嚟件事太過震撼啦，係嘛？咁幾乎個民意一面倒都要盡力幫佢哋啦。咁我諗就政府就唔會孤孤寒寒咁引起人鬧屌咁樣係嘛？反正係公家嘅錢啫係嘛？幾十億Anyway，咁呢個就係可能係我哋會有啲提議嘅一個做法啦。咁好多問題嘅，我哋都喺度研究緊，我哋咁好啊，聽日先詳細啲講，我今將會做啲咩事，我自己會做啲咩事。
咁就今日要繼續，唔係即係而家要繼續啦。咁啊，即係錄係早咗噶啦，當然啊，唔係早咗，早成12小時係嘛？消息來源即係顯示咧，基本上就係咧已經放翻啦，阿張錦雄放翻啦，啊嗰位靜峰係嘛？關靜峰同學。2日噶咯，咁但係都放咗啦，即係保釋啦，係嘛？咁啊，至於阿 Ken 仔咧，張金龍咧，前區議員咧，咁咧亦都報咗平安啦，都有一日就放咗啦。咁啊，但係我都牙擦啦，我冇理會到，係嘛？冇理會到呢個國安恐嚇，係嘛？我第一時間聲援佢哋，我呼籲全球聲援佢哋，係咪？冇事啊，係即刻嬲，唔係我。係咪？我哋唔需要出跟嬲，而家出跟嬲咧就係你國安係你唔啱，係嘛？咁佢當然唔會認啱啦，但係靜靜地放咗佢。係保釋後查係 police bail 啫，即係冇過庭啦。過庭就好麻煩噶啦，起碼個官一及你，咁個官就可能就個官俾保釋就好自由噶啦，你唔使翻去或者好耐，或者個官啊直情放人啦，諸如此類都得噶，係。所以而家 police bail 咧就繼續騷擾人啦，要人哋時時去轉保啊，諸如此類啦。咁 anyway 都唔緊要啦，係咪？我判斷冇好難，即係如果係嘅，我哋繼續聲援。咁啊，據知咧。好多人咧，即係唔係新聞有報道啦吓，即係海外嘅人果然同我嘅啊都同我諗法一樣啦，唔好話回應我呼應，如果回應我呼應係大撚鑊噶啦，我大鑊啊係嘛，即係大家所見略同啫。咁咧都有人準備係繼續嗰個四大訴求嗰個簽名運動，已經有好幾千人簽咗啦，繼續搞咁樣係咪？咁啊團結都要做都唔怕啦，係咪咁講啊？係嘛？咁啊，當然呢個國安呢啲咁嘅倒行逆施咧，如果即係壞事可以變好事啊，令到促成海外嘅香港人總算係團結去做啲嘢，唔好個個喺度豬噏係嘛，即係喺 Facebook 咁樣表示哀悼開咪咁，呢有實事你做齊齊聲援，咁你聯絡各國議會，哇，有冇搞錯我哋批評佢，要求調查，嗱，亦都有啲人亦都係間接表咗態唔妥嘅係嘛？即係比如薯片就話嗰啲燃燒網冇理由嘅咁樣，諸如此類竹棚咁呢啲已經出聲啦。咁其實係重複坊間講嘅嘢，重複我都重複緊呢啲嘢。咁但係有勢力噶嘛，唔係佢有地位啊嘛。薯片又出聲。張炳良出聲，我係話贊成做呢個搞呢個調查委員會，獨立調查委員會。咁其實係好嘅，係咪？你唔獨立咧，我哋演繹將已知嘅事去做演繹啫。獨立調查委員會咧，查嘅時候權力更大，係咪？更好。咁其實就唔應該有壞事嘅。不過咧，特區政府驚有啲衰嘢撩咗出嚟，係嘛？好明顯嘅。咁最終我哋真係關心嘅事，反而又唔係咁多喎，唔死都死咗。咁你梗係要照顧佢安置呢啲我哋關心嘅嘢，佢相信亦都會完善噶啦。呢個我可以判斷佢，即係特區政府做到會做到嘅。我都講過啦，我都做過重建噶嘛，即係我哋識得點樣處理，有經驗嘅就特區政府，所以到時可以俾人鬧嘅嘢唔係好多啦。咁如果我係阿超或者咩，梗係唔想件事再掘到好多其他嘅衰嘢啦。所以咧，一定係 reluctant 去搞呢個。即係唔願意去搞呢個獨立調查委員會，係咪？咁而家係只係立法會可以啦，理論權力特權啦。如果唔係咧，就要特首去委任，即係當時盧長安事件，係咪？委任一個官咁去進行一個類似法庭調查嘅嘢。咁當然遲啲仲會有死因庭啦，大劑咯呢個死因庭係咪？咁但係都係死因庭嘅過程，都係會傳召啲人去問諸如此類。咁update 翻啦，係嘛？anyway，最緊要就係兩個朋友一個阿識噶 Ken 仔，我其實見過嘅，佢知我知佢啊，即係六四民陣嗰陣係一齊，即係20年前咯，識得嘅。咁我相信佢哋冇事放心，大家放心，而且唔好俾國安嚇到，係咪？要做正常嘅嘢，我哋要求一啲合理嘅。
嘢追究啊、安置啊，咁你而家唔係做緊安置咩？啊，獨立調查啊，追究官員責任啊，哦，追究官員責任就拉人啊，我話點鳩你啊，而家係咪？唔撚使驚佢噶，我都話啦，我就冇驚到啦，係咪？我幾撚高調，係得我喎，me too。咁你話放咗啦，係嘛？咁我哋而家睇下佢有啲咩後續啊，搞啲咩嘢啦，係咪？如果佢搞唔出咩嘢，告唔到啊，諸如此類，係咪？咁你又多一個衰嘢啦，搞人啦，專門濫用權力搞人啦，你都唔係有 case 亂咁拉人啦，係咪啊？又多一個罪證啦，係嘛？跟住係繼續講啦，呢個民建聯大埔區議員嗱，我會繼續跟進嘅呢樣嘢，係咪？話晒我都係 ICAC 專家。唔好都唔係專家，防止賄賂條例。咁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咪？就算佢呢一知佢唔係律師啦，係咪？但係我都知佢即係即係問到律師或者點樣啊？自然知啊。其實佢而家又定翻一啲。咁啊，早前就即係琴日就講過啦，即係民建聯係整咗個聲明同佢劃清界線啦。咁我諗。有啲智慧啊，民建聯做班老嘢啊嘛，當然個李慧瓊一嚿飯咁啦吓，呢個淨係識擦鞋啦。但係有班老人家喺度啊吓，譚耀宗啊，係咪？曾鈺成啊呢啲醒啊嘛。我諗佢哋諗到嘅嘢咧，同我諗都差唔多。當然我就唔係為佢好啦，係嘛。不過我諗到嘅嘢，佢都應該諗到。今次如果處理唔好，係會滅黨嘅，警告定你哋先。係佢滅咗我唔冇噶，有邊個人值得懷念？稍為覺得啊，都有個叻人啦，叫做曾鈺成啦。除此之外，你覺得佢邊？係陳婉嫻係咪為工人好好咧？咁有啲工人覺得佢好嘅，咁仲有邊個咧？係嘛？仲有邊個人值得我哋咩咧？吓，至於呢個 try my best 嘅呢個依家接班呢啲陳克勤係嘛？跟住仲有呢個李慧瓊係嘛？呢啲既然呢啲人唔似樣嘅，係民建聯呢個整咗30年呢個黨咧，唔廢咗佢唔係出奇啊！因為佢而家講翻阿碧嬌先黃碧嬌要求咧警方及廉署調查，走去報案佢呢啲就叫絕地反擊啦。高明咧，係咪？本人必定會追究到底，絕不姑息姑息，係咪？要求警方 IT 查現有嘅法團屬職係冇嘢查嘅，唔係攞嚟嘅。貪污就係收受利益啫。係咪？咁啊，即係你哋好清楚嗰啲咁啊，收紅包呢啲，你自己都係嘛？所以你就提供消息啦，係嘛？嗰啲習慣唔好嘅習慣，咁呢個新法團有冇咧？你舊嗰個有，唔等於人哋新嘅有喎。咁你中意報道嘅，咁但係佢冇乜為做翻個，即係其實佢而家就好唔順民建聯，係嘛？嗱，大家要明啊，佢係唔順民建聯，點咗個名，我哋絕不姑息，係咪？咁即係話咧，隨時犧牲佢噶啦。係咪？咁anyway 都要補充一樣嘢。鄧炳強咧同阿陳國基咧屌得多當然我有份啦。即係話咧，拉人啦，就係嗰啲棚網咧，終於揾到咧，原來就咁。上次咧早2日咧走出嚟話冇問題個棚網，係嘛？咁我哋真係輿論監督我哋呢啲係有用嘅，大家係嘛？咁最緊要就係咧，仲係多人睇啊嘛，係咪？走去民建聯，走去係咪？總之咧，佢嗰啲 Facebook 啲官員佢唔到佢唔睇到啊，個個我哋群眾嘅力量佢係咩咧？攞咗20個樣本，結果個測試咧，除咗7個樣本咧，就係冇達到阻燃標準嘅。anyway 唔使你講噶啦，其實我哋睇片就已經知啊。你竟然咧，即係話喂，有人揀啲即係 sample 咁，開頭誤導咗佢，開頭竟然話佢冇事，咁而家話有事啦，仲拉咗啲人添嘛，係咪？即係拉咗啲即係工作人員啦，即係話佢啊咩啦？咁另外陳國基都出嚟講呢啲嘢嘅，類似7個樣本未達阻燃要求，而有人不達標棚網魚目混珠，而有人你而家先知，全人類都知，你而家先知，係嘛？咁係咪個女假唔妥啊？夠唔夠膽再講呢個陳國基係嘛？涉案人士將唔合標準嘅圍網放喺只有消防員出嚟到嘅地方，相當蠱惑逃避政府嘅檢測。屌你！
兵同賊大家都係講啲路數噶嘛，你竟然俾佢呃到，大家乍睇睇唔到啦嘛。咁咧廿個彭樣本宗咧就係、唉，總之啊，咁唔使講啦，一查落去就知，即係咧吓，咁都好吓，唔好喺度夾硬。即係轉移視線，或者唔係佢唔想，而係咧知呃唔到啦，全人類出嚟，係屌柒佢啦。咁咧而家就攞翻個正常嘅即係情況，即係俾大家知。咁啊 OK 啦。如果係咁，咁我哋就計，當然係我哋吓監察努力監察嘅一個成果嚟啦，係嘛？咁講翻啊碧嬌呢個 case 啊，呢個 case。即係啊！我又重申呢樣嘢吓，重申你一定係無罪推定啊，唔可以當佢有罪嘅吓。但係佢而家係查啲弄錯，我亂咁嚟嘅，係佢自己驚嘅，係嘛？其實好簡單啊，咩你告我，我又去報案，我又告翻你，咁好似學雞啊！你個表現好似學雞喎。如果冇事，你瀟灑地咪查咯，冇嘢噶。咁當然翻屋企就諗啊，你有邊啲地方可能有事啊？有邊啲人？喂，而家唔好隨便接觸，即係證人係嘛，出賣你都得噶啦，係嘛？嗰啲判商啊，或者法團啲 friend 啊，係咪？諸如此類啦。咁你話阿雲伯，你都好似講過話，即係好難告到喎。的確係，即係好難告佢係貪污啊。因為嗱，收受街員，如果佢當時即係唔係大額價成夠錢，佢哋都話醒噶啦，係嘛？即係冇息認啦，銀紙現金咁樣，咁佢收過啲錢咁諸如此類，係咪？或者佢只係好啦，咁佢話如果佢真係冇收過咧，嗱，而家我講就係民建聯嘅問題。民建聯咧，誒，啱啱問咗你資料，你知唔知全港有幾多個法團？啊，鍾培生啊，或者話要要成立呢個揾啊前廉政專員做呢個成立呢個反圍標嘅關注組係嘛？專家組咁啊接受投訴啦，有廉政專員喺度，佢揾到咁，我算佢揾到啊。咁你用呢一個組，你想答？你想應付呢個？全香港咧係有1700個業主立案法團，有19643棟大廈，即係呢個法喺呢啲即係有法團嘅大廈。咁啊，大約佔全香港嘅大廈一半嘅啫，吓，即係仲有一半舊嘅，唔知啊，咁啊冇法團嘅吓，幾係嘅，咁所以但係你唔好話而家有嗰啲點咧，呢啲先搞到圍標啊，但係問題只係1700個，咁咧，咁我哋諗緊有咩方法係改善呢啲嘢啊？呢啲咁大嘅危機，諸如此類啦，係嘛？好啦，咁我問你，即係你法團同你班顧問，民建聯班顧問係有啲咩關係咧？首先就有碧嬌啦，碧嬌跟住佢有個胡建文，你接咗個位啦，呢個嗰個做咗官嘅啫嘛，係嘛？胡建文，咁咧而家就話冇事啦，我冇牽涉嗰啲圍標啦，咁樣嗱，你話冇牽涉，你係顧問係嘛？咁咧有幾個層次嘅，即係講係誒廉署防止管理條例貪污可以出現貪污嗱。當然啦，如果要查佢有冇收過利益、收過非法餘額，銀行戶口有噶嘛，有記錄噶嘛，一個數咁啊，係咁咧，咁咁如果佢咁聰明，係冇唔係個數嘅，咁無啦啦俾咗筆錢你呢個法團啊，send 咗個幾銀嘢俾你咁處理，咁你係大撚鑊噶咯吓，你解釋唔到噶咯吓，咁但係都仲可以話係唔係啊？個法團嘅老闆同我佢爭我錢啊，或者我哋咁作個古仔。疑點得益啊，係，所以話唔容易嘅。通常係咩？有一邊特赦，咁佢哋對你，咁可能而家就係咁啦。叫法團嗰啲人，咁啊唔知啦，係嘛？即係，但係咧，你睇個關係有麻煩嘅關係，係咪？可能佢唔係收錢嘅，咁點解咁中意做呢啲法團義務法律顧問啊？呢樣嗰樣咧？法團同佢係一個利益共生嘅嘢嘛，係嘛？係咪咁講啊？我哋講得清楚啦，大家都明。即係咧個法團就幫你拉票，咁咧你又幫法團咧箍住嗰啲法團嗰啲自己有熱心嗰啲街坊出嚟競選個法團嗰啲代表咁樣。咁平日啊飲飲食食啊，或者誒呢啲咁嘅工程啊咁，跟住啲工程咧人咧又需要你去同嗰個法團傾，即係拉住啲關係。咁咧個法團可能俾錢你，嗰個俾好嘢你啦吓，嗰個
即係嗰啲工程公司咧，嗱可能俾錢你咁樣。嗱工程公司咧反而最蠱惑嘅，佢梗係現金啊嗰啲咁嘢啦。你知做地盤啊嗰啲工程佬啊嗰啲一嚿嚿錢咁出糧嗰啲人，呢啲咧你要揾到證據咧，要好清楚先得，係咪？而且可能有疑點，係嘛？咁就唔係噶啦嚇，佢爭我錢喎咁樣之處理嗰啲啦嚇。你見啦，民主派都有呢啲故事啦，係嘛？我袋住先啫，幫佢，唔係攞咗佢嘅咁樣，借住先啫咁，唔係攞佢錢，我借佢錢啫咁。咁咧，公務員就唔隨便借得人錢噶，但係普通人我爭佢錢咁點啊？咁我識得佢個老友啊，咁有疑點係咪？但係提醒大家一樣嘢，係咪？喺防止賄賂條例個法例裏邊個字眼係咩咧？即係你個錢，簡單你記咗一個字，佢唔係淨係講錢，係講利益 advantage，係咪？advantage 就幫你做嘢，或者唔幫你做嘢，或者唔幫其他人做嘢，等你係嘛？即係等你有着數。咁咧呢啲統稱咧，可以有一個好闊嘅定義，叫做利益 advantage。如果你有利益 advantage 咧，就已經構成噶啦，就已經構成啦。咁當然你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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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通常個法庭亦都唔係咁容易話接受，好清楚知道你係一種行賄行為咁樣，所以都係唔容易係嘛？真係告到嘅例都好少，係咪？而家有競委會啦，圍標啊，圍標就即係喺競爭條例裏邊吓，我又係專家啦，寫咗個書，即係呢度裏邊係有幾種行為啦，係嘛？類似啦。圍標講得咁熱門，但係圍標唔係刑事嘅，係咪今琴日介紹過？係賠翻錢嘅啫，因為違反競爭啫，係嘛？主要佢係要俾翻啲錢，咁已知嘅案例都係呢個係邊個啊？翠湖花園嘅一個案例，咁賠翻4億4千幾萬，係入獄35個月嘅喎，即係嗰個涉案嘅人，咁同埋要主要就係向業主，即係圍標集團向中間人充當中間人，向業主代理人行賄，咁行賄個法團嘅人應該係咁，咁就結果個法團就要俾翻，即係唔係佢要俾翻4千幾萬，就經競委會嘅條例，即係佢嘔翻啲錢出嚟，咁你諗下2.6億4千幾萬，而家係3點幾億，咁即係6、7千萬啦，係嘛？即係呢單嘢如果有的話，係嘛？咁嗰啲錢去咗邊呢？係咪淨係個法團代咗咧？唔係淨係嗰個係啦，即係唔係啦？即係淨係個公司呢間圍標公司着數咗，諸如此類啦。嗱，anyway，我哋唔好咩？我個問題就係，如果香港政府加中央要認真啲，因為呢單嘢影響太大，認真啲去將佢查出嚟嘅時候，告上法庭。咁咧，你就知啦。如果你只係一個字叫做 advantage，係咪？等於勾結外國勢力，等於煽動、煽惑，係咪？等於顛覆，係咪？一個咁嘅字眼可以係好闊嘅解釋噶嘛？咁如果用國安嗰啲呢啲咁嘅趕盡殺絕式嘅司法，咁咧都可以告得入，唔係好奇嘅，係咪？嗱，我頭先講最咩，乜都冇，乜都冇，只不過咧佢又幫我，我又幫下佢咁樣，咁呢啲係咪利益咧？我又幫佢，佢又幫我助選，係咪？成班叫埋啲街坊，咁我又幫佢咧，箍住佢啲投票，叫啲街坊投票俾呢個法團，係咪？大家互相幫助咁樣，咁係咪一種利益咧？已經係噶啦，咁跟住個工程公司同我個 friend，咁我託我咁我幫手拉埋晒呢啲嘢，咁過程裏邊有冇其他利益咧？咁嗱，即係如果係認真去趕盡殺絕式嘅去查案審案咁咧，咁係好依然可以告得入嘅，係咪？所以其實我係提議咩咧？提議民建聯咧，而家咧就要做一樣嘢，就係自己成立呢個係咪反圍標嘅委員會、紀律委員會，係咪？成立類似，我諗會有紀律委員會嘅，係咪？屬下紀律委員會，所以然後就問晒咁多個區議員咁多個屋邨，你哋有
同嗰啲業主立案法團嗰啲關係點？咁多即係圍標或者係其實係工程啊，工程嘅裏邊，你哋自己報出嚟啊，有冇唔清楚嘅地方？你自己要做一樣嘢吓，即係然後咧，當然啦，你知道之後就都未必要你去大義滅親嘅，但係你要嚴重警告啊，以後小心啦。仲要做一樣嘢，以後要退出晒呢啲嗱，一定出事嘅，長遠計啊。咁啊，阿曾玉成啊嗰啲，如果聽到我講，自己小心啦吓。雖然你退咗啦，你冇話事啊，你冇犯，你乾淨，但係你後來你啲僆搵食嘅吓，咁咧你又要元老就要睇翻住嗰檔嘢啦，唔係咧，即係第日有事咧，即係係可以滅黨嘅。嗱，我啊唔懷疑習近平咧，係咪？啊，當然啦，我唔係定藏屍啊，不過我覺得咧，成個政制改革或者啲咁嘅清洗啲行動咧，佢一波一波嘅啫，最多呢幾年咧。都要諗緊係咪民建聯呢啲係啊，所謂係要改革佢啦，係咪？或者裏邊都要做一輪清洗。而裏邊嘅問題，嗰啲共產黨知唔知咧？共產黨連自己即係自己有問題都時時要內部清洗啦，係有呢啲咁啊。而家軍隊都清咗九個上將啦嘛，九上將事件啦，係習近平亦都好中意做呢啲，係。即係不斷革命嘅做法，就係不斷去整黨，係嘛？所以咧，會唔會即係如果呢次你做得唔好其實今次都好麻煩噶啦。但係你他律不如自律，自己做，將個黨裏邊嗰啲唔好嘅嘢自己抄晒出嚟先，整頓咗佢。就算你唔向外公開，咁啊私下啦，係嘛？搵翻啲法團捐翻啲錢俾你啊，諸如此類啦，係咪？以前收過你幾銀嘢，幾銀嘢好小事啫，係嘛？咁咧就設法子俾翻人啦，袋住先啫。我哋借錢啊嗰啲，所有呢啲瓜葛搞清，以後退出大學嘅立案法團係嚴禁，即係做顧問，其實係真係唔啱嘅，係咪？因為你最簡單嘅互相利益輸送就係我幫你，你幫我選舉裏邊，咁都係一種利益輸送，係而且係構成貪污嘅。嚴格嚟講係可以構成貪污，係咪？誒，就算唔係貪污，咁你都係一種不公平啊嘛。對於唔係埋你堆人唔公平啊嘛，係咪？威打定威就唔係好做得到啊嘛，係咪？亦都唔尊重民主啊嘛，係咪？咁咧，anyway 啦，做唔做係你哋決定啦。不過我話咧，如果你今次做得唔好咧，因為呢句我唔相信就係一個黃碧嬌啊，一個什麼一個啊。一個宏福苑啊，即係一個咁嘅事件嚟嘅，即係唔係咁簡單一次單一呢一件事嘅事件。如果係仲有而你唔咩咧，好快會爆出嚟嘅吓。即係呢件事會刺激到好多平日我哋，因為其實好多人都知呢啲嘢，知噶。不過好多人反為普通人係覺得係呢啲嘢要噶啦，大家有啲會。但係呢次燒一燒之後咧，可能所有屋村裏邊啲知情嘅人，可能都主動去 ICC 報，驚你都係未必係成個等大燒咗，咁你啲工程偷工減料咁，佢會及到實啦，及到實嘅時候，你更加唔可以上下其手啦。曾經有人收過，知道有嘢咁，可能報咗先啦，係咪？查一查佢啦，會多咗呢啲嘢，咁咧，咁啊就算你冚得住咧，咁你估仲共產黨中央呢件事之後會唔會徹底即係檢視民建聯呢個組織有冇問題腐敗啦？係咪？我係習近平，我唔會叫你改良嘅，直情鏟起咗你，換過一個，重新搞過一個組織，係咪？你睇佢嗰啲建制派今次嘅清洗，唔係出奇嘅事，係咪？所以你都係嗰句啦，係。睇遠啲，係今次嘅事件咧，警醒咗好多嘢嘅，警醒咗，咁仲有好多後續嘅出現，會咧帶嚟好多改變，係咪？包括咧公民社會普通人會起嚟，唔會再俾你啲小政客嗰啲咁樣魚肉，
以前可能有你係嘛，冇所謂啦咁樣，係咪？以後咧唔係嗰回事，係咪？好啦，呢個話題當講完啦，我唔知有冇超時喎。咁啊，講多個話題添，係，哎呀，即係習近平啊，前面有張相嘅，係揭開，哇細啲啦，你睇到個光頭佬啦，係嘛？港府竟不向深圳求援，前張相係咩咧？其實我就睇到一個台灣嘅節目，咁我叫做聽咗佢。咁啊，台灣節目講香港，唔係周圍都講嘅喎，個個節目都講喎。台灣啲論政節目講香港個嚇宏福苑啊，嗰啲棚架燒啊，N 咁多樣嘢。但係呢個咧，呢個係非常之有料到嘅人嚟嘅，係咪？佢咧係識得中共裏面嘅，即係我感覺啦，係嘛？因為佢個評論好有份量啦。佢係男嘅喎，係咪？本來佢係綠嘅喎，啊變咗藍嘅喎。咁佢嘅好似係哈佛嘅博士嚟嘅，做過立委嘅民進黨嘅，咁遲啲可能國民黨都有位俾佢啦，係嘛？咁我諗佢係，我聽佢講嘢咧，佢相當即係啲資料相當堅嘅，咁佢直情可能有 teamwork，咁佢係幫中共講嘢嘅喺台灣。咁當然啦，我係唔中意佢啦已經，但係就係因為咁，佢又講咁咯，佢就爆內幕喎。佢話呢件事咧，係你香港政府竟然唔向深圳求。我哋咩？點解想向深圳啊？我哋搞唔掂，我哋唔夠消防員咩？再多啲又如何啊？咪一樣咁燒咁。我係咁諗啦，你哋係咁諗啦，阿超都係咁諗啦。所以就唔好啦，唔需要，唔需要，我哋搞得掂。但係你睇成件事咧，習近平即刻問，跟住咧慰問兩樣嘢嘅，除咗即係覺得你嗰啲救災唔得啊，當然啦，佢好想你叫大陸落嚟幫你救災啊，呢啲佢哋中意做嘅嘢，宣傳嚟噶嘛。魚水情啊、軍民啦、諸如此類。啊，你以前幫我民村，我哋幫翻你啊，係咪？好中意搞呢啲嘢，喪事當喜事啊嘛。咁就吓，點不知拒絕喎，阿超。其一啦，其二呢個郭正亮講咗好多嘢，深圳有好多高科技救火嘅，你竟然唔肯唔俾佢落嚟幫手，原來背後有呢個咁啊！我諗大鑊呢樣嘢，點解咧？當然啦，你深圳咁樣好想落嚟幫手啦，一睇到。領導好嗰啲消防平日用唔着嘅嘢吓，佢可能準備咗好多高科技。我哋真係嗱，深圳政府個 GDP 好似高過我哋嘅，多過香港添啦。咁啊，其實真係唔可以輕視嘅。我哋祖國某啲地方係叻過香港，係去會驚，係咪？咁咧，佢啊金屬架啊嗰啲啦吓，想做埋生意添嘛。咁呢啲另一回事。如果佢有好多高科技嘅，佢好想第一佢想用啦，因為唔係時時係火災啊。咁佢亦都唔係冇試過啦，係咪？佢有呢啲咁嘅設備，香港冇啦，佢知啦，行家出手邊喎。誒，我落嚟，我落嚟。佢講係主要係啲無人機啊、高空啊、射水啊呢啲嘢咧，佢哋深圳係有嘅，咁係未必時時用得着嘅。今次正好用得着嘅時候，點不知問到阿超嗰次唔好，失去咗一個咧，係展示高科技。你哋而家望翻咧，如果係及時落嚟香港、深圳，咁嗰場火咧，可能好少少啦，唔係好咗好多啦，可能高。我哋睇見到眼冤嘅，因為係咁燒到冇晒為止啫嘛，根本你冇救唔到啊，係咪？其實火災去到一個 level 就係唔救嘅，係因為佢知救唔到嘅時候，咁高溫都冇計啊，就淋水淋咗去側邊嗰啲，盡量淋佢，等佢降溫，然後等佢燒晒咁佢就識啦。佢去到嗰個 level 啊，咁但係如果有可能，係咪？有可能係深圳有高科技可以幫到手救好啲，而你唔做咧，一念之間幾個鐘頭過去啦，咁第二日再問你都唔噏，咁結果就冇嚟到，係咁結果佢都做咗啲內宣啦，係嘛？哇，原來啲消防車已經 ready 啦，我估可能係真嘅喎，即係佢哋反應快過香港政府，佢哋已經準備好啊，點不知唔俾佢嚟咁樣，咁啊話啊唔嚟啦，咁復回邪，竟然咧傳到去台灣啲名嘴都知道有啲咁嘅事，我哋反而唔知，所以我睇到呢個新聞咧，我睇成件事背後，大家有冇留意一段新聞啊？嗱，我唔係聽藏詩啊，唉，所以我又要強調啦，我唔係我話你聽啊吓，我唔係內幕啊。嗱，而家係大埔宏福苑啊，港澳辦副主任徐啟芳
龍融率工作組抵港協助救災。照計我哋係咪？照計我哋搞得掂嘅啦，尤其是已經燒咗啦，即係第二日已經即係過咗啲黃金時期啦。啊，佢嚟都係咁嘅啫。我諗我哋咁諗啦，阿超又係咁諗啦。點知人哋唔係咁諗喎？人哋覺得你嗯。咁而家咧就派大員落嚟啦。嗱，仲有一樣，今晚睇到嘅港澳辦主任夏寶龍深圳聽咗有關情況匯報，夏寶龍都拱咗落深圳，佢都驚啊！背後反映咩咧？老習好嬲，因為呢件事本來咧可以壞事變好事，有兩方面變到好事啊！死人冧樓之外咧，有兩樣嘢，第一就係展示高科技，向國際展示。哇！啲無人機飛嚟飛去射水。好少少都好啊，其實真係嘅喎，你問我係咪啊？大家都覺得幫到少少都好啊，就係你哋家張俾人嚟，習近平好嬲，跟住係咪睇到環球新聞？我哋如果去到我哋啲高科技展示啲低空經濟嗰啲，咁冇機會表演。跟住你啲救災係咪？你又俾啲咩？點解唔叫我哋快啲運嘢落嚟咧？淨係叫呢啲搞到啲黑暴走晒出嚟救災，你竟然好唔滿意，係咪？咁咧，而家咧竟然啊，夏寶龍都懵，你咁嘅事，係叫咗徐喂，嗰個反政府主任都走咗落嚟喎，但係佢去咗深圳，佢唔敢入香港。嗱，呢兩個抵港協助救災咧，宏福與火災港澳辦副主任徐啟芳咧，大家知呢個啊，以為佢會代阿煲龍啊，煲龍都原來煲龍都落咗嚟。誒，鄧炳強冇正面回應吓，咁喺深圳做咩嘢咧？又唔過嚟嘅係嘛？咁我諗有事發生啊，係咪？即係咧，上科稍為定咗落嚟，選舉完咗，我諗阿超都執咗包袱，分分鐘最咩嘅情況？既然係咪？既然震怒到個消息傳到台灣，係嘛？台灣嗰啲非常親中嘅、非常親共嘅，突然間爆咗啲咁嘅內幕，你竟然拒絕深圳幫你救火，阿超係咪？咁其實我哋睇到好多跡象顯示咧，即係今次咧對阿超好唔滿意，係咪？我哋對佢都好唔滿意，冇一個人對佢滿意。咁你都見啦，係嘛？靜心啊，或者連嗰啲好多人都走出嚟鬧啦，依家係咪？佢哋仲自以為是，係咪？淨係識得恰啲學生，恰啲黑暴，係嘛？恰啲民主派，係咪？你哋啲做嘢，係嘛？諸如此類。而家其實可能就好想同阿超搞一堂譚大龍鳳，中央走嚟慰問啊，嗰啲咁嘢，係咪？踩到落嚟啦，依家係嘛？即係標美會啊，上落嚟。但係咧，而家咧，咁我哋知啦，係嘛？港府嗰班差佬咧做嘢咧，應做就唔做，係唔應做就係搞騷擾我哋啲小市民咧，就做突，係嘛？拉人封艇，全世界都喺度鬧，本來同情，跟住就鬧，係咁而連中央咧都覺得你搞成咁，正好啦。係嘛？本來有個 plan 要清洗呢個香港政府，清洗完之後，係咪？而家加速進行，係嘛？嗱，我唔係有內幕噶，我睇到呢啲跡象，自然推論到一個咁嘅現象。大家且看下回分解。好，多謝大家，明天再見。